Eon 啊，有間 Starbucks 喎，幫襯下先啊。呢度，好嘛？好。衰我哋嘛。drive through 嚟嘅。買完咖啡去 Eon 度睇下啦。真係怕嘈。唔使啦。都幾熱鬧咁喎，鋪頭啫，人流就唔多啦。係兩啲夾公仔啊 ，ABC Mark。同埋都幾多座位坐。呢邊就Eon嘅超市啦。都幾吸引。今日天氣都麻麻喎，又落雨啦，都係去行買嘢啱噶啦。呢度叫 Acro Plaza。呢一間啊，試咗呢啲大金咧，其實都有啲似柚子嘅，都係香甜嘅，不過皮比較厚啲嘅。番茄好正。都係極之巨大嘅超市啊！呢邊又係賣家居用品。呢邊又仲有藥店，哇！婦人服。望下呢間藥店先。今晚又返嚟酒店附近呢間披薩店啊！唔使揸車又可以飲下啤酒啊！邊嚟啊？上條鐵板腸仔先，正啊！哇！煎豬扒啦！跟住有埋呢個披薩咁就滿足啦！哇！正啊！